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，先同大家講一聲情人節快樂啊！今日係2月14號啊！咁啊，豬仔如常都係好早就翻咗嚟，食完早餐即刻拍第一條片介紹俾大家啦。因為咧，豬仔尋日達唔到自己嘅目標啊，最尾都係只係拍得3款嘅介紹，因為一般豬仔咧都最少都拍4款介紹嘅，定咗目標俾自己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咧早啲翻嚟，即刻拍咗第一隻俾大家先，唔係晏啲單有標迷上嚟咧，我又拍唔到。咁我先嚟睇一睇呢隻啦，係咪熟口熟面呢？冇錯，就係前2日我介紹咗銀鋼嘅呢隻款。不過今次咧就有少少唔同，佢係間金嘅，同埋咧佢係羅馬字嘅星期，有得教羅馬字同埋英文字嘅。咁好啦，先嚟睇一睇啦。哇！呢個角度就睇得到好清楚啦。咁佢就係一個白面嘅，白盤。金針嘅係啦，金色針嘅，襯翻間金色嘅錶帶啦。咁呢個白面金針咧，嗰個睇一睇個字釘咧，都係凸起嘅。呢個角度睇得好清楚。而12點位置咧，嗰個 Seiko 嗰個字咧，同五仔舊 logo 咧，都係呢個盾牌咧，都係凸字嚟嘅，都係凸字，好立體嘅，做咗光身嘅不鏽鋼。咁字釘都係做咗光身嘅不鏽鋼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6點位置要寫住咗啦，就係一隻automatic 啦，係啦，全自動sorry 係一隻機械錶啦，7S26嘅機芯啦，咁啊21個 Jerris 啦，係啦，咁50米嘅防水啦。好，睇一睇有冇夜光先啊。雖然佢唔係一隻 diving watch 啊，唔係一隻潛水錶，但係都係有夜光嘅。時分針有夜光，同埋黑度前面嗰啲點點都係有夜光嘅。好，翻嚟睇下隻錶先啊。咁隻錶咧就我之前都講過啦，我幾中意呢個錶盤嘅。第一，佢係舊裝之中咧比較少嘅，因為佢係大直徑嘅42mm嘅。因為一般咧舊裝咧都係38mm 啊、39mm 啊、36mm嘅，而一隻咧就係呢隻就係42mm 嘅。咁好啦，除咗嗰個直徑豬仔比較中意之外咧，佢呢度咧仲起咗一級嘅嚇。你有冇留意佢係起咗一級嘅？係啦，2級先啱。個內影邊邊咧就有羅馬數目字咧，係啦，就起咗呢個2級。咁望落咧，成隻錶咧，除咗好舒服之外咧，仲有一啲層次感嘅添加咗。咁咧佢係做咗一個呼應嘅，佢圈咧就係用咗一個不鏽鋼光身嘅效果啦，咁係做咗金色嘅。咁而錶冠咧，佢都襯翻金色嘅，但係錶殼嘅位置咧，錶腳嘅位置佢做咗拉絲嘅不鏽鋼，咁啊做咗銀色嘅，係啦。咁啊拉絲側邊咧就延伸就係拋光嘅，咁亦都係貫徹咗佢嘅做法啦。通常都係佢起咗一級嘅，呢度都係。咁咧呼應翻嗰個字面嘅內影圈咧，就係更加有層次感呢個位置。精工五仔真係買少見少而家，尤其是舊 logo。其實舊 logo 真係靚好多啊！我自己覺得呢個 logo 唔知係因為係我個年代嗰陣時買精工啊，窮到窿買精工咧，已經係呢個 logo 啊，有情意結啊。突然間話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個 logo 係比而家新嘅超人五仔 logo 靚啲嘅個設計。咁好啦，試一試嗰個 7S 機俾大家睇先。咁嗱剔起咗把手啦，就冇停秒功能嘅 7S26係有啲新嘅標迷未必知。好啦，向上轉動咧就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咁如果當冇停秒嘅機咧，就記得向上轉。係呢隻機芯就點解咧？順時針方向轉咧就包冇錯啦。好，校到去6、7點位置啦。豬仔通常都係習慣咗就半粒校星期日曆嘅。咁啊校英文就跳英文，你見我校羅馬字就跳羅馬字。星期六咧就轉藍色，星期日咧就轉紅色，仲有星期日咧佢就變咗格仔嘅。呢個比較得意啊！咁校日子咧就半粒向上轉，咁都突突聲嘅，好有手感嘅。好，撳翻入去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好啦，錶帶方面啊，你睇一睇啦。錶帶方面咧就係做咗間金嘅銀色間金色，
都係做咗拉絲嘅效果啦，兩旁嘅顏色都係。咁中間咧就做咗光身嘅，我擰開少少俾你睇嚇，中間就做咗光身嘅不鏽鋼。咁佢就係一個鋼片帶嚟嘅嚇，就唔係實心鋼啊，鋼片帶嚟嘅啫。好，個錶扣位置咧都係豬仔比較中意嘅模樣啦，就係咧有一個拉絲嘅不鏽鋼嘅錶扣啦，上面咧就係凹凸嘅，寫住咗精工，有個五仔盾牌嘅 logo。咁我就比較中意呢個係啦，我就比較中意呢個logo 嘅，同埋個錶扣位置有呢個 logo。咁我用咗薄橋嘅啫，冇做一隻厚橋嘅，係啦，用咗薄橋嘅打開之後，咁由於佢係平價嘅精工啦，都係，所以就以前都好少做厚橋嘅其實。好，反翻個錶底俾大家睇先啊。7S 機呢隻款咧就係有做透底嘅嚇，咁透底咧就係一個螺旋式嵌入嘅不鏽鋼底蓋啦，你見到啊，上面寫住咗咧呢個21個 Jerris 嘅嚇，21個 Jerris 7S 26C 嘅機芯。咁由於佢係一個平價嘅精工啦，同埋一個舊裝嘅 logo 啦，咁咧其實個錶底嗰個陀裡面都冇做過多嘅打磨嘅，咁唔係花咗啊，而家係有塊膠膜喺度，豬仔冇搣到。之前有啲錶迷話：喂，你話全新錶嘅點解個錶底花？唔係花咗，係有個膠膜未搣嘅豬仔。咁呢隻錶咧亦都寫住咗啦，5個巴嘅防水啦，50米防水啦。OK， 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。42mm 嘅直徑啊，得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咧佢厚度只係12mm嘅啫，一啲都唔厚嘅。個厚度12mm。咁呢隻錶咧就係咧得一隻現貨㗎咋，得一隻現貨，因為呢啲停產款咧豬仔都暫時真係揾唔到，係得一隻現貨嘅啫。咁啊前嗰2日咧就好多錶迷想要白色嗰隻啦，銀鋼啦，咁豬仔就揾唔到啦。但係今日咧就揾到隻間金色。咁如果有興趣嘅錶迷咧，聽清楚啦，1198蚊，1198。咁有興趣嘅錶迷可以喺內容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 WhatsApp 俾豬仔啦，甚至乎打俾豬仔都得。咁啊，另外咧如果有問題嘅可以留言，豬仔會盡快覆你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中意呢條片嘅錶迷咧，俾個 like 豬仔啦，係啦，豬仔需要你哋嘅支持嘅。如果你未訂閱嘅，盡快訂閱撳埋鐘仔，豬仔一有筍錶推介咧，第一時間可以通知你，好冇？多謝大家啊！情人節快樂！1198蚊，中意嘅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嗱，呢個角度睇真係幾靚，個字釘都好，多謝晒。